好，大家好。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喺 GRE 裏面咧，我覺得係其中一種最簡單粗暴嘅分析嘅方法啦。咁咧喺度同大家 say 個 sorry 先，因為咧上一次咧就有朋友同我講話，其實我放上網嗰啲短片咧，就有時候即係個解像度太低咁就睇唔清楚。咁希望今次咧就有改善嚇。咁如果大家即係睇嘅時候仲有啲咩問題咧，都隨時歡迎咧同我講。咁為咗避免就要各位朋友啦，即係重新睇一次上次嘅影片啦。其實咧上次講緊嗰啲框架咧，喺今次呢個topic裏面咧都係會再出現翻嘅。咁希望可以減省大家嘅時間。咁因為佢哋個考試就少過一個禮拜嘅時間咁好多時一啲我哋講緊要累積嘅技巧咧，或者嘅能力咧，其實就好難通過一個咁短時間咧可以處理到。咁今日打算同大家介紹咧，係即係我自己覺得一個叫做最粗暴嘅分析嘅方法。咁成日都話 GRE 裏面其實考嘅係一個考生佢嘅分析技巧啦。咁我哋對於事實有足夠啦。咁到底如果你攞到一條題目，你完全唔知佢係咩嘅時候嘅，或者你完全諗唔到 point 嘅時候，咁有啲咩方法咧？咁我哋今日咧介紹嘅咧就即係我相信係一個比較實用啲嘅技巧嚟咯。咁分析其實係意思係咩咧？咁分析咧就顧名思義咧係分而析之。咁好似廢話咁樣。不過咧其實我覺得佢所包含嘅意思咧就最簡單、最直接咧、最基本咧，就意思就係話你將一個大嘅嘢，你將佢拆細佢。咁係一個好簡單嘅操作嚟嘅，即係小朋友都識做咁但係點解你分析到咗後期嘅時候，佢作為一種技巧，咁其實係屬於人類智能嘅一種即都幾高階嘅一種體驗。咁我哋話少講，我哋今日嚟試下即係所謂嘅即係分而析之下，咁佢到底係即點樣用啦？咁我舉個例子啦即係我假設今日一個題目咧係銷售稅。咁呢個題目我相信咧喺 GRE 係會出現，因為佢實在太舊。OK，銷售稅咁你所有嘅 GRE 題目咧，其實佢最後都係問緊呢樣嘢嘅。我相信呢個 statement 係應該冇點樣錯。佢都係問緊呢樣嘢，就係到底嗰一樣嘢對於香港有啲咩影響就 HK 嘅影響係咪？咁死啦！我完全唔知銷售稅係咩嚟嘅，或者其實佢個 topic 只係同你講我哋銷售稅，佢就係 apply 落去一啲商品或者啲服務上面咁佢作為一個政府嘅財收啦。咁你話對香港有啲咩影響？我唔係讀稅或者我唔係讀 accounting 咁我點樣分析好啊？咁對香港嘅影響咁你可以查啦。其實你香港真係包括啲咩咁你香港咧上次都係用呢個框架，又包括香港社會啦咁你社會真係講緊話一啲你比較民生啲嘅維度啦。你社會上面有所有嘅香港人，亦都有啲就唔係佢本地香港人嘅構成啦。你有經濟嘅維度啦，你有政治上面嘅維度啦。咁其實我覺得政治上面嘅維度依家已經比較少講。OK，咁我哋好啦，你由香港咧，其實佢最大咧，你見到我哋已經拆咗做起碼兩個維度先係嘛？咁你話喂咁即係點啊？即係點樣為之經濟嘅？即係銷售稅對香港經濟到底有啲咩影響？咁我又再查咯，即係你經濟裡面你覺得包含啲咩？大家會有啲咩你諗到㗎？咁最簡單即係唔好做啲叫做太需要啲專門知識嘅嘢啦。咁經濟我第一個諗到就係咩？就係香港主要嘅產業啦。咁你主要產業有啲咩？有四大支柱產業啦。我哋平時講嘅就係金融啦，係嘛？金融嘅 professional service 啦。咁仲有啲咩咧？有 logistics 啦。logistics 咧，其實佢裏面更加大咧，咁佢就係做 trading 嘅。咁當然亦都有包括我哋講嘅零售啦、個人服務啦，四大支柱產業仲有旅遊啦。OK，咁好啦，咁我哋咧由原先我哋唔知銷售稅即係對香港一個整體嘅影響嘅時候，我哋都唔知係啲咩。咁你見到佢拆完之後咧，你去到呢度咧，起碼咧你有多四個框架咧，你係可以輔助你思考。咁你就可以諗下，其實喺銷售稅佢附加喺啲商品同埋服務上面，佢對於呢四個範疇，你覺得分別有啲咩影響？咁我哋諗到喎，即係旅遊咧，佢最直接就係咩啊？就係如果你加咗啲嘢落去啲香港嘅商品上面咧，你會打擊到旅客嚟香港嘅意欲，所以佢一定係一個負面影響嚟嘅，係嘛？即係你 tourism，OK，咁你啲旅客一定係少咗嘅。咁你對於其他嗰啲 retail personal service 咧，其實 likewise 啦，係嘛？你咧嗰啲 customer 咧係會少咗好明顯。咁你 logistics and trading 咧，咁大家覺得有啲咩影響咧？咁因為其實你 trading 好多時就真係你買與賣如果你香港咧係喺呢個銷售上面係加咗稅，which means 有機會你做 trading 嘅時候咧，你中間所可以食到嘅差價係低咗。咁你一樣啦。OK，咁你可以攞到嘅 profit 係會少咗嘅。咁一樣，你金融同埋 professional service 佢都係會有咁樣情況。咁當然咧，即係呢個咧係一個叫做即係我哋講緊話係好粗糙嘅一個分析嘅方法嚟，因為佢就咁簡單，你唔需要事先咧，你對於銷售稅有一個話幾深入嘅認識咁你單憑咧，我相信你平時你大學畢業啦咁考 GRE 嘅門檻你已經達到啦。咁你對一個社會你有嘅一啲基本嘅一啲 sense of touch，咁其實已經可以有辦法咧將嗰條題目咧 break down 做唔同嘅範疇、唔同嘅小範疇，去深入咁樣去睇下對於每一個環節咧，其實佢有啲咩？咁你社會你用啲咩方法去 break down？咁社會上面大家可以諗下，咁社會嘅人士咁最簡單先啦，即係佢嘅構成啦咁有小童啦，係嘛？有成人啦，有老人啦。OK，呢個咧係一個用年齡嚟分嘅。咁但係你覺得小童有啲咩？小童冇影響，小童基本上都冇影響。咁成人咧有啲咩影響啊？成人咧因為佢要俾嘅 expenditure 係嘛？老人咧，老人一樣啦，都一樣啦，係嘛？但係喺呢度咧，你就會發現咧，其實你可能自己佢會 touch 多你一樣嘢，就係老人家，因為佢自己本身咧，佢可能已經冇收入所以你銷售稅咧對於老人家嚟講咧，佢個影響咧係更加大咁喺呢度咧，你就會出現咗一個即係叫做你喺寫 point 嘅時候咧，你除咗 feature 話佢對於整體社會係有影響之外咧，係有一個 in particular，你可以話對於老人家嘅影響咧係特別大，因為咧佢哋嘅收入咧係一般嚟講已經係唔似得成年人咧係有一個咁穩定嘅收入咁你當然你可能觸類旁通諗到，咁你成人裏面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構成嘅，特別係啲咩啊？特別係啲 low income family 咧，佢受嘅影響更加大。咁
咁你呢度咧，其實你單憑透過一個 age 去將個社會分開，將佢拆細佢，你已經可以 get 到唔同嘅 point。咁當然你呢啲其實你發現冇乜嘢好寫，你可以唔寫，你主要 focus on 呢種啦，呢啲比較明顯啲嘅 point 咁當然你由一個即係一個銷售稅，佢對於 low income family 特別大嘅影響，其實你好快咧你就會衍生到啦。你知道咧，佢作為一個類我唔記得咗係類定係累進即係英文叫做 regressive。咁佢稅制咧，其實佢係會有一個令到貧富懸殊咧更加嚴重嘅問題。OK， 咁喺呢度咧，我諗就大家已經可以即係你呢度已經可以 group 到成為一個大 point。你點樣由佢對於香港社會嘅一個比較 general 啲嘅影響，跟住你深化佢，你知道對於低收入家庭啦、老人家嘅影響特別大啦。咁然後再衍生到佢類佢嘅性質咧，其實會加劇咗香港嘅貧富懸殊問題。咁呢個咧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即係所謂你喺 GRE 期間就一啲小技巧啦。咁其實佢自己本身咧所謂嘅分析方法咧，我有一個理解喺呢個 context 咧，我覺得就係分而析之，即係我哋將一個大嘅問題，我哋當成個問題唔知從何入手嘅時候，咁我當佢拆細佢咧，我見到裏面咧佢開始有啲空間咧係我有辦法去提出一啲論點嘅。咁當然佢唔單止係一個 age 嘅，仲有啲咩？仲有男女啦、gender 啦，咁呢種你譬如說你唔係銷售嘅稅嘅 topic，因為銷售稅其實你對於男女嘅影響應該係差唔多即係除非你話因為女性其實佢哋好中意買、好中意 shopping，所以對於女性嘅消費有壓抑咁但係呢個 point 即係相對嚟講比較 minor 咁但係男女呢個框架咧，我哋其實佢就係一啲兩性嘅議題上面咧，性別平權啊咁樣，咁佢呢種框架、呢種分析嘅方法咧，即係將佢分開嚟去論述咧，咁就比較applicable 少少嘅。咁當然你除咗 age 除咗性別之外，咁你仲有點啊？即係譬如說你可能社會上面佢其實除咗係真係佢成個人去睇嘅時候，我哋仲可以將佢分成係唔同嘅族群嘅、唔同嘅群體嘅咁譬如說你唔係經濟，咁你做咩啊？你有教育界啦，occupation 啦係嘛？你教育界之外咧，你可能有啲係宗教界啦咁有好多唔同嘅界別嘅，其實佢哋就可能會對一啲特定嘅議題，佢哋有自己嘅意見咁當然其實你最簡單咧你如果真係要再攞到一個深入啲嘅 sense 話到底呢度邊啲界別咧，咁大家可以睇下即係立法會我哋自己嘅構成裏面咧，佢係基本上你盡可能香港唔同嘅界別佢都已經係籠咗喺裏面嘅咁所以就我諗去翻今日嗰個 topic 啦，即係我哋係講緊話咧如果你喺 GRE 嘅時候你攞到條問題，你真係完全好困難去諗一啲 point 出嚟喎。咁我哋有啲咩方法咧？咁今日教大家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粗暴嘅方法嚟咁佢粗暴嘅原因係在於其實你真係要好仔細或者係真係專門咁樣去思考個議題咧。其實呢種好粗暴嘅方法咧，佢就即係略然係有啲粗疏嘅咁但係當然我亦都唔係話即係覺得大家你就咁攞住呢個方法入去 GRE 嗰度考咁其實更加好咧，就係平時我哋思考嘅議題嘅時候咧，已經係有一個習慣咧，係將一個即係大嘅 topic，我哋將佢分而析之，將佢拆開嚟睇，思考一下佢對於唔同嘅群組咧係會有咩唔同嘅影響咁呢個只係話即係如果你喺 GRE 嘅時候，你真係完全諗到 point 咁嗰個 topic 對你嚟講太過新穎咁我哋有啲咩辦法可以處理嘅？咁我提出嘅方法咧就係其實我哋可以將嗰個 topic 佢嘅唔同嘅維度、唔同嘅 aspect 咧列舉出嚟，然之後咧再嘗試 break down 呢個大 topic 咁逐個範疇去睇下到底佢對於一啲特定嘅範圍到底佢會造成一啲咩影響。咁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多謝大家。